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 啊。今日係咯，又一早出咗嚟，咁就發覺都係天氣都係麻麻地，不過唔緊要。今次就其實同大家咧，即係嚟到咧，就係試一試你都知啦，即係其實都出咗唔係好耐，不過阿新出嘅，咁但係就都已經發售緊㗎啦。咁就係呢個 Nikon嘅686.3啊 PF 啊，比較輕便嘅一支大炮啦。嚟到就同大家去睇下咧呢支鏡咧，即係嘅感覺。咁我哋就唔緊要，天色比較暗少少咧，我哋都去睇下啦，試下啦。咁我哋講翻個 spec 先啦。咁呢支咧就係一支600mm 嘅鏡頭啦。定焦嚟嘅。咁最近對焦距離咧4米。咁6.3光圈，有 VR 嘅防震系統，亦都係 S-Line 嚟嘅。咁佢 filter size 咧就係95mm 啦，重量非常之輕啊，1390克啦。咁鏡頭組件咧就有14組21片，2塊 ED， 1塊 XL 同埋1塊 PF 鏡片嘅。咁當然納米結晶塗層啦，同埋忽塗層咧，亦都會有啦。咁呢一支鏡頭咧600mm 6.3啦，就同之前咧600mm 嘅4光圈 TC 咧，其實係同一個焦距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 TC 嗰支咧，即係個價錢啦，同埋內置 TC 咧，亦都係咧佢嘅最大分別。咁而呢支600mm 6.3啊，最大嘅即係一個賣點咧，就係輕便啊！咁喺呢條片入邊咧，其實我係全程都係咧用一個手持嘅狀態去影片啦，同埋相片嘅。咁究竟咧佢有幾輕咧？咁同大家咧一於去分析下，究竟點解咧我會話佢特別輕嘅。咁其實呢支鏡頭咧真係非常之輕，因為對比翻啦，例如係 Z 嘅7200 2.8咧，就係1360克嘅。咁而呢支600.3咧，只係1390克啊！對比起上嚟咧，真係非常之輕便。咁如果你話對比起當然啦，即係800 6.3，又或者係400 2.8啊600 6.3 TC 咧，當然咧即係佢嘅重量咧就更加誇張啦。咁所以好適合咧一啲咧即係打遊擊啦，或者做一啲手持拍攝嘅即係一啲嘅項目啊，咁就非常之適合咧就係手持嘅。咁呢支鏡咧有個嘅特別之處咧，咁一外觀上面嘅就係咩咧？係加入翻咧以前金圈嘅設計啊！咁之前咧400 4.5咧係冇呢個金圈嘅設計嘅，咁但係咧呢個600 6.3咧灌翻一個咧以前 F1 年代咧，又或者係我哋而家 Z 大炮上面一個金圈嘅設計就擺翻上去。咁呢支600mm 6.3咧就用咗 PF 鏡片啦，令到支鏡係輕咗。咁但係咧之前咧即係有個問題就係有啲人就話800mm 嘅時候都用咗 PF 鏡片，咁覺得咧出嚟嘅成像咧都好有問題嘅。咁但係咧大家要留意翻啦，當一啲咁長焦距嘅鏡頭嘅時候咧，其實熱擾流嘅現象又好啦，又或者你個主體同背景嘅距離咧，都絕對係會影響你個影像嘅質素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你話係咪
會因為呢個 PF 鏡片有問題。咁當然個人嘅見解咧係我絕對唔會反對嘅。咁啊，你可以中意可以唔中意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呢支鏡頭或者800mm 出嚟嘅效果咧，大家可以睇翻我 YouTube 嘅800mm 嘅試片啦，亦都可以繼續睇咧呢條600mm 6.3嘅試片咧，睇下咧即係呢個用咗 PF 鏡片之後咧，喺唔同有陽光啦、冇陽光啦、落雨啦，唔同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嘅質素係如何啦。咁呢支鏡頭咧最近嘅對焦距離咧係4米啦，咁所以咧即係佢嘅4米之外嘅嘢咧，咁就係個效果係點樣啦？咁而家我哋試翻咧，即係究竟佢4米嘅時候喺個出嚟個影像啦，亦都可以加埋咧，即係佢嘅2.3 crop 啦，出嚟嘅影像係點？咁大家咧可以參考翻，究竟喺最近對焦距離之下咧，影到出嚟嘅嘢咧，大約嘅大細係點樣啦？咁今次啦，其實就去咗即係台灣叫做試呢支鏡頭啦。咁啊，大家可能好多時咧，即係出外啦，即係去旅遊啦，咁希望都帶啲輕便嘅鏡頭嘅。咁以前咧，即係諗都唔敢諗咧，會帶一支大炮咧，即係去外地啦。咁除非係專登去影呢啲生態啦。咁但係咧，呢一支鏡頭咧，即係重量啊，即係同支70-200係差唔多啦。其實真係好方便咧，即係就算即係一啲嘅旅程啦，唔係專登去影生態又好啦，又或者係專登影生態都好啦，其實咧個負擔咧真係會細好多。講翻呢支鏡頭咧，鏡身嘅一啲設計先啦。咁啊，左邊咧會有個即係 AF/MF 嘅拍掣啦，咁一個 auto focus 嘅 full 或者係一個 limit 嘅，咁就係無限到10米遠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影啲遠嘢咧，可以拍翻呢個掣。咁亦都有個 FN 掣啦。咁右手邊有個 memory set 嘅，咁啊一如咧其他嘅長鏡一樣啦，咁都係個 memory set 咧就可以 set 翻咧一啲記憶落去啦。咁就令到咧大家去影啲最近對焦啦，又或者係比較遠嘅嘢時候咧，可以一撳咧就可以去翻嗰個 focus。咁另外咧，當然係有一個手動嘅對焦環啦，一個 function ring 嘅。咁另外咧，360度咧都係有4個啊，即係唔同地方咧都有4個咧，即係個 function key 嘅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等你環到直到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撳翻個 function key 咧，就方便你自己控制一啲譬如對焦啊，譬如一啲係唔同嘅功能咧落去嘅。
咁因為而家咧 Nikon Z 嘅長鏡頭咧都可以加翻咧一啲嘅1.4嘅 TC 啦，或者2X 嘅 TC 落去啦。咁變咗就係咧好多人都會中意加落去。咁亦都係咧可以咧利用咗啊，即係 Z8、Z9啦。而家暫時咧都係有一個咧 4K 100或120格嘅時候咧，可以有2.3倍嘅 crop 啦。咁就可以達到啦最高啊，即係加埋 EX 就去到2760mm 啊。咁可以更加靈活地咧運用到啲鏡頭啦。有陣時唔夠遠啦，又或者啲相係特別 close up 嘅話咧，都可以利用到咧一個咧，即係2成或者1.4，或者係加埋咧2.3嘅 crop 咧，就可以利用靈活地咧運用呢個唔同嘅焦距啦。咁其實用呢個 TC 咧，其實大家都有啲人就話好 quality， 有啲人就話啲加咗 TC 之後唔得嘅。咁當然咧，以前 F-mount 嘅時代咧係真係咧 crop 係好過唔加嘅。咁到而家究竟咧 TC 嘅 quality 咧加埋呢支600mm 係點樣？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即係加咗之後，大家嘅大細啦，亦都 quality 啦，可以大家睇翻咧，對比翻究竟 quality 係點樣嘅。咁其實同埋用 TC 咧有個技巧嘅。咁因為其實加完 TC 呢個焦距咧會變得長好多啦。咁所以熱擾流嘅現象咧更加會影響咗咧即係個 quality。咁大家呢樣嘢咧，其實大晴天啦，好熱嘅天氣咧，啱啱落完雨再曬翻太陽啦，即係有啲蒸汽啊、熱擾流嘅現象啊，咁就會絕對影響咗個 quality 嘅。咁變咗大家呢樣嘢都要留意翻嘅。但係當呢啲現象咧比較少影響嘅時候咧，個 quality 真係非常之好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咧因為咧即係加咗 TC 之後咧，光圈亦都會細翻啦，即係細咗之後咧都會影響對焦啦，亦都可能你要推高 ISO 啦，亦都會有影響。咁呢樣嘢都係要留意翻嘅。咁好多朋友仔除咗呢支6.3嘅輕便程度之外咧，咁亦都好想知道佢嘅對焦效能係點嘅。咁今次就拎咗 Nikon Z9啦，更新咗4.1嘅 firmware。咁呢個 firmware 就係特別加強咗咧雀仔嘅辨認能力嘅。咁亦都可以咧令大家睇下啦，呢支6.3嘅對焦速度啦，啲唔同情況嘅參考啦，亦都可以睇下啦，唔同情況之下呢個 Nikon Z9啦認雀仔嘅一啲效果。咁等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通常我自己咧就會用啲唔同嘅對焦方式啦。其實 video 又好，相又好咧，都會用唔同嘅對焦方式去。咁我通常就會 set 咗 function key 咧，就會轉換一啲譬如係全畫面嘅對焦啦，一啲嘅即係可能 YL 嘅對焦啦，甚至乎有陣時咧用 3D tracking 都會有嘅。咁因為唔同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咧唔同嘅對焦嘅效果亦都唔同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咧嘗試唔同嘅方法啦，亦都係因應唔同嘅情況咧去用翻。咁咧亦都係出嚟個效果咧會係比較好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你係好似我初初影咁樣，即係乜都唔識、乜都唔知嘅話咧，咁啊最開始咧即係交翻俾部機身去做咧，咁啊當然係一個有好處啦。咁因為自己都唔識搞啲乜嘢，咁但係當然啦，嚟開始有啲要求，又或者咧知道有啲情況之下咧，用某啲模式會好啲咧，咁就咧你就可以咧就 set 翻一個自己啱啲嘅 setting 啦。
好，戴上你帽先。越嚟越大雨啊！救命啊！大雨啊！大雨啊！冇計啦，其實而家已經叫做4點鐘嘅嘢，但係而家係黑到咧都冇計啊！因為而家基本上因為冬天啊，咁啊，所以日落時間早咗咁啊，係會爭啲嘅，咁啊都冇計，繼續睇下有啲咩影到啦。咁有時我哋影生態咧，都唔係話成日都會係最完美嘅一面啦。即係好似咧，即係我有影到一隻啦，鹿啦，佢嘅右腳咧，其實就係受傷斷咗腳嘅。咁亦都喺之後我睇相片嘅時候先發覺咧，佢嘅右腳咧係成條骨咁插咗出嚟嘅。咁所以就係即係大自然咧，其實真係都幾殘酷嘅。咁啊，唔知道佢咧即係可唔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啦？咁但係咧，都我哋可以將呢刻記錄低咧，都係一種即係特別到我哋可以用相機去記錄一啲嘅事啦，又或者係生物佢哋嘅多樣性啦，佢哋嘅生活啦、生境啦。咁呢樣嘢咧都係喺我自從就由 Z9 開始之後咧，即係去一個新嘅一個拍攝。因為以前咧即係我自己咧，其實就係本身就淨係會做嘢拍片啦，咁啊影下相啦，咁但係好少咧會影一啲嘅生態類嘅嘢。咁啊喺 Z9 發布之後啦，咁啊更加簡單咗，令到我即係去輕鬆啲去影呢啲嘅生態啦，亦都係多咗好多唔同器材幫助到我哋去影啦。咁亦都係影響咗我咧嘅一啲嘅攝影嘅一啲嘅方向。咁最後講一講配件啦，咁佢有個遮光罩，咁前面有個膠邊，咁就可以咧就防止咧即係碰撞啦，亦都可以擺地下嘅時候咧凍喺度咁啊好。一般咧大炮都會係呢個配置噶啦，咁亦都係啦，即係可以裝上去之後，除咗防即係遮光之外咧，可以防下雨撇都係嘅。咁另外咧下面有腳架座啦，可以替換嘅，咁大家可以咧換翻自己想要嘅腳架座啦，又或者用翻佢呢個咧上腳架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其實今次嘅台灣之旅咧，有好多嘅特別嘅嘢啦，又或者過程咧都幾有趣啊！咁亦都咧用咗好多唔同嘅鏡頭啦，又或者即係有帶 ZF 啦，有帶 Z9 啦，唔同嘅鏡頭啦去影。咁但係咧今次咧始終係一個試660.3嘅一個影片啦，咁啊大家咧就可能咧未必想睇太多其他嘢，咁我可能咧都會分開咧另外一條片咧剪我今次嘅台灣之旅。咁希望咧到時大家都會支持嘅。咁亦都係感受到咧台灣嘅民眾嘅熱心啦，咁即係佢哋好願意幫我哋啦，或者係話幫我聽下附近見到啲乜嘢啊，有啲咩佢發現咗啊，又或者係咧即係佢自己影開相嘅話咧，有啲咩作品。咁我都明白到啊，當然影生態影雀仔好咧，都係即係好多前輩咧都係影得好，亦都好有心機啦，花好多時間啦去影呢啲嘅相片。咁我哋呢啲係作為後輩啦，亦都係新
新手啦，咁其實咧影出嚟咧效果可能啊就唔及各位嘅前輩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嘅大師咁犀利，咁但係都盡我嘅能力咧去盡量表現到呢個器材嘅質素俾大家睇下，咁然後咧大家咧到時咧擁有佢啦，或者借到佢翻嚟試嘅話咧，就更加咧可以發揮得更加厲害啦。咁我哋今次呢條片咧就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對呢條片或者對呢支鏡頭啦，對 Nikon 呢一年啊幾支嘅大炮有咩意見嘅話咧，歡迎咧下面留言一齊傾下。甚至乎你覺得 Z9、Z8 咧有啲乜嘢咧，即係你覺得可以值得討論啊，或者 Nikon Z 值得討論嘅嘢咧，亦都可以一齊下面留言，大家傾下喎。最後記得啊，就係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希望咧大家可以咧一齊幫我咧戰勝呢個 YouTube 嘅演算法，因為有你哋嘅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又有留言啦，先至可以咧帶動到條片俾更加多人睇到嘅。咁係如果你中意條片，記得咧要 share 俾朋友仔一齊睇啦。咁我哋下一次睇下有啲咩新嘅器材啦，又或者有咩主題啦，有咩話題咧，可以同大家拍片一齊講下嘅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